係咪壞咗部機？啊好啊。哦，唔該你啦。咦得喎，先生又得喎，唔知係咪我張卡壞咗咧？我唔撳住啦，俾翻你先，唔該啊。密碼不全。呢個密碼唔啱嘅。咦？個名唔係我嘅喎，係咪頭先個小姐俾錯咗張卡我啊？喂，小姐啊，你撳先啦，我唔撳啦。喂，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，聽住咯喎，密碼係9696。得啊，我做嘢啊，係咁啊。